嗱，今次咧就帶大家嚟呢個深圳羅湖嘅笋江萬象食家。嗱，萬象食家咧係深圳第一個以市集為主題嘅商場，設計攞個獎㗎，好啱打卡。嗱，呢度咧總共有80幾間餐廳，實有一間啱你嘅。嗱，如果搭地鐵咧就7號線笋江站 A 出口直達商場。如果喺蓮塘口岸打滴滴過嚟，大約係24蚊左右。好，事不宜遲，睇下有啲咩食先。嗱，今日咧就食呢個淘米撈米湯脆鯇魚火鍋。嗱，呢一間咧就係中山脆肉鯇，咁佢標榜咧就自己有養殖場嘅，咁所以每日咧幾多點鐘到啲魚咧，佢都寫咗喺個店嗰度嘅。呢間店咧就係寬敞舒適，同埋古色古香，裝修唔錯，打卡一流。嗱，呢一間咧就著名用竹水打邊爐嘅，所以首先就做個竹水火鍋底先。嗱，大約煲咗佢10零分鐘咧就搞掂啦。咁店員咧就首先滗起啲飯先。嗱，今日咧就喺大眾點評買咗個2人套餐，原價咧就係259蚊，而家特價咧就係197蚊。因為今日咧我哋就係4個人，所以佢要收多我一份花生錢，就係20蚊。嗱，睇下個2人套餐跟啲乜嘢啦。呢一個咧就係香煎魚餅，有4件嘅。佢拎嚟嗰陣時，我以為炸豆腐添啊！呢一個好好食啊！呢一個，同埋跟呢個咧就係脆肉鯇魚片，同埋脆肉鯇魚骨，同埋有呢個魚丸6粒。咁當然係跟一個竹水鍋底啦。咁另外就跟生菜咯，同埋嗰個花生1碟，紙巾1包，紅糖饅頭2個。咁套餐咧就係跟咁多嘢啦。嗱，今日咧個主角就出場啦。呢一個咧就係鯇魚節節糕，係呢間嘅招牌菜嚟㗎。咁佢呢一個咧係足足有2斤嘅魚㗎。咁價錢咧就係118蚊。嗱，呢個菜式出場咧就非常之有儀式感㗎。咁首先咧就係店員啦，咁將嗰個節節糕咧攞出嚟，咁喺你前邊咧就幫佢慢慢剪啦。佢真係剪得好細心㗎，每一塊咧都係剪雙飛㗎。咁同埋咧剪完出嚟之後咧，嗰個魚咧真係同我哋套餐嗰個係唔同㗎。嗱，我哋套餐嗰個咧係薄身㗎，咁呢一個咧就好厚切㗎，咁所以咧個質感口感都完全唔同嘅。但係薄身嗰個都好食嘅。咁佢剪完之後咧就攞開啦，咁啊會去一個碟咁拎上嚟。你睇下真係好靚啊！啲魚晶瑩剔透，好新鮮，啲肉咧都仲係亮晶晶嘅呢一個。其實我喺香港咧就唔打邊爐嘅，因為咧我覺得啲食材咧咁貴咁新鮮咧，咁我又唔知佢即係熟唔熟喎。如果我唔熟咧又唔食得喎，熟得滯咧又 well done，即係唔好食韌咁樣啦。咁呢度就唔同啦，呢度全程咧就有專業人士喺側邊幫你整埋，咁完全唔會有 well done 啊熟過龍嘅感覺，係啱啱好。呢度真係 perfect 啊！喺呢度打邊爐咧，完全真係顛覆咗我打邊爐嗰個感覺啊！完全係皇帝式享受啊，非常好啊！呢度咧，就算你錄條菜咧，佢都幫你錄埋㗎，佢都驚你錄得腍得滯啊！真係非常好啊！嗱，另外咧，我哋就單點咗啲嘢啦。呢個咧就係醃蘿蔔10蚊，好好食呢一個。皇帝菜一份就係18蚊，咁另外魚皮餃一份就係28蚊，咁仲有呢個腐竹一份咧就係26蚊。大陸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咧，美團外賣真係非常好啊！嗱，我哋想飲嘢啦，但係鋪頭啲嘢就唔係幾啱飲喎。咁咧，我哋就嗌咗呢個美團外賣嘅混果汁嘅小綠瓶1公升。嗱，呢一個咧就係嗰啲蔬菜汁沙冰嚟嘅，價錢咧就係26.9，足足咧真係夠我哋4個人飲噶啦。仲要唔使一陣啊，就已經送到嚟鋪頭俾我哋啦。如果香港咧就唔可以咧帶飲品同食物嘅。嗱，呢一啲 service 咧就只有大陸先可以做到啦。嗱，仲未食完㗎，記唔記得正話咧開頭咧有一啲飯咧就滗起咗，咁而家最尾咧佢就將啲飯咧就幫我哋咧擺落嗰個打完邊爐嗰個湯鍋嗰度，因為有好多魚啦，好好味啦。咁啊倒咗啲飯啦，咁跟住倒埋啲蔥啊、通菜啊咁樣擺落去啦。煮咗一陣咧，話呢個粥真係好好味啊！呢一個咁啊真係圓滿啦。嗱，講翻今日咧淘米撈嗰個感覺啦，我覺得真係全部嘢都好食㗎。就算套餐嗰個魚餅咧，都係堅韌彈牙啦，非常好味。
嗱，呢度個價錢咧就屬於中等價錢啦，中等高丁丁咁樣啦。咁但係全程有人 service 你啦，幫你錄埋啦。咁我覺得佢真係一啲都唔貴。嗱，今日咧我哋係每人100蚊咯。咁但係呢度咧食材新鮮啦，仲有好多小炒咧我都未食㗎，所以下次咧我都會嚟幫襯嘅。最後咧就打卡收藏，咁就送咗4包米俾我哋，就係正話打邊爐嗰啲米啦，好軟腍好綿，好好食。嗱，今日咧就筍江嘅萬象食家陶陶居飲茶。陶陶居咧其實我都飲過幾間嘅，有金光華廣場同卓越中心，但呢間咧個大眾點評分數就好高，試下佢睇下點解咁高分。嗱，睇下佢個蝦餃先，佢個蝦餃咧不嬲都係大個噶啦，同埋好食啊！但係呢間咧就再特別大個啲，呢一個咧係超點嚟嘅，36蚊，皮唔算薄，但係好食。嗱，呢個真係蝦多爽口，冇失手。陶陶居嘅蝦餃咧真係一定要試啊！呢個咧就係墨魚子香菇燒賣王，呢個係頂點嚟嘅，33蚊。因為呢個咧係墨魚子啦，即係佢唔係用豬肉啦，所以個口感係唔同。感覺咧好似食魚肉燒賣咁，但係彈牙韌啲咯，呢個都好食。山竹陳皮牛肉球，呢個係頂點，33蚊。呢一個咧係大粒鮮甜，有陳皮有芫茜，唔實滑正好味，推介要食嘅。蒜蓉蒸生蠔就係12蚊一隻嘅，最少咧就要2隻叫嘅。咁佢有2個煮法嘅，你可以蒜蓉蒸啦，或者係薑葱焗啦。咁佢都係12蚊。嗱，你哋都睇到啦，即係佢唔係瘦嘅，有肉嘅，肥肥地咁樣，呢個都抵食嘅。嗱，呢個咧就係傳統鮑汁叉燒包，呢個係頂點嚟嘅，33蚊。哇，呢個真係不得了啊！呢個佢個包皮咧軟綿得嚟咧又有彈性喎，一搣開咧，咁佢又裏邊咧有好多醬汁飆出嚟啦，咁又有醬汁又有軟腍腍嗰個感覺夾雜咧，哇！真係天衣無縫啊！同埋佢好大個嘅，你睇下成個匙羹咁大個啊！呢一個真係我推介嘅。而家咧食咗佢幾款點心咧，我都睇到佢一般咧都比其他嗰2間咧啲點心係大啲嘅。呢一個咧係孖桃包，呢個係得2個嘅啫，呢個係小點嚟嘅。呢一個咧就係13蚊，同正話個叉燒包實在太大對比啦。呢一個咧好似蒸完再翻蒸咁樣，所以一啲都唔好食，硬骨骨。呢個我唔推介，你哋可以唔使食。呢度嘅油炸鬼咧不嬲都好出色嘅，呢個就叫做安心港式大油條，係13蚊嘅。佢呢度嘅油條咧，除咗好味之外咧，就好大條啊！佢仲大過碗粥啊！你哋睇下。今日咧就配咗呢個叫做排骨菜乾粥，呢一個咧就係30蚊嘅。呢個係非常多料同埋好綿。煎釀虎皮椒，呢一個係52蚊，呢個非常多。佢用嘅椒咧甜身啦，同埋都會有辣嘅。你睇下好唔好彩，食唔食得中啦？嗱，同埋啲魚蓉咧，即係好堅韌啦，唔會散啦。呢個好好味喎。紫蘇勝瓜啫聖子。呢煲嘢咧嚟到嚇親我啊！68蚊就咁大煲，呢個好好食啊！啲勝瓜甜啦，一定好食啦。咁同埋啲聖子咧，佢完全唔韌啦，呢個好有水準。鮑汁鳳爪58蚊，見佢嗰啲鮑汁叉燒包咁好味，就試下佢呢個鮑汁鳳爪。嗱，呢個真係好味喎，佢炆得好腍啦，但係又唔會爛喎，有鮑汁嗰個味道，即係同嗰啲豉汁鳳爪係完全唔同。嗱，食完鮑汁鳳爪咧，就試下佢個普通鳳爪啦。呢個咧就係醬黃蒸鳳爪，呢一個咧就係36蚊。呢個都好食嘅，個醬黃咧即係唔會話啲醬一劈咁樣劈晒落去啦，佢啱啱好嘅，啲甜度各樣都好味。而家見到呢個好靚嘅咧，就叫做牛油芝士香煎南瓜，呢個係甜品嚟嘅，有6件，呢個係21蚊。呢個甜品咧，真係同佢個名真係好啱噶，佢又好煎啦，同埋有牛油香煎嗰個味道，好好食。陶陶居咧就俾我嘅感覺咧，佢個點心咧真係無敵嘅，次次咧我都唔會失望。即係今次其實係最敗筆就係個桃包咯。呢一間咧佢係品種繁多啦，同埋佢不時咧都會換啲款式㗎。呢一間咧我係推介嘅。最後咧就係打卡收藏啦，今日咧就係送呢個檸樂。嗱，
嗱，呢一間咧萬象食家嘅客寓咧，係深圳第一間咧以河鮮為主題嘅店。呢間咧環境、菜單同埋體驗咧都同其他店係唔一樣嘅。佢主打咧就係客家菜同埋新鮮河鮮，環境同味道咧都唔錯㗎。嗱，呢間店嘅裝修咧就係暗黑系高級風。嗱，呢一個涼菜咧就係醬青瓜，13蚊一份，爽口甜口味。涼瓜啫啫牛肉49蚊。嗱，呢個咧真係非常有啫啫煲嗰個味道啊！佢啲涼瓜咧又唔會過爽，又唔會過腍，牛肉又唔會韌，真係啱啱好。嗱，呢個咧就招牌菜啦，就係佢哋嘅鹽焗雞。嗱，佢哋咧就標榜咧用120日嘅鬍鬚雞咧，每日咧都係由佢哋個農場送過嚟嘅。嗱，呢度咧係半隻76蚊，嫩滑好食，呢個都係推介。客家釀豆腐有6塊，係36蚊。客家菜梗係要食下佢啲豆腐啦，豆腐滑，豬肉香，完全客家釀豆腐嘅味道。龍仔陳村粉23蚊，陳村粉係滑嘅，又唔會索到乾身，呢個都好味嘅。呢一間整體咧都係好食。其實萬象食家咧，我仲有好多間想推介㗎，但係今日咧就介紹住咁多先啦。鍾意睇我條片嘅朋友就幫我訂閱、分享同點讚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